好啦，今日阿華仔呢就挑戰呢個驚慌八字第3級，仲要下邊呢有個黑明呢搞佢要阻佢，佢仍然可以打得輕鬆自如，咁啊 OK 噶啦。咁啊聽日華仔考試呢就應該問題不大噶啦。如果唔緊張，停車停得好啊，最緊要識得停車，繼續得噶啦。好。繼續得噶啦，係啦，嗱，最緊要識停車停得好，因為點啊？喺敬德街嗰度咧，隨時有車駛落嚟噶嘛。咁你都識得停車，咪做得好咯。OK 啦，唔好望地下得噶啦。嗱，走得到嗱，咁樣阻佢識得控制嘅車速，非常好啊。咁啊，華仔咧，聽日考試咧，咁應該問題唔大噶啦。不過佢話驚緊張啫，咁考試或多或少都有少少緊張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要睇佢招標第3級，第3級上邊咧，佢都唔使用晒嗰條線啊！我真係做個近鏡望一望先，睇下華仔有幾醒先嚇，有幾掂先。睇佢，哇！基本上一條線都打到啦，你見到佢嗰度嗱，基本上行唔到2部車噶啦，一條線佢都打到噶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我哋自己要識停車，唔好急。咁啊，預祝聽日華仔成功啦嚇！呢個就係明天考試特訓，因為咧敬德街咧就唔可以學車嘅嚇，咁啊唔可以敬德街嗰個位置咧就唔可以練車咁學嘅。哇！華仔夾下個路面咁唔平坦啊！華仔路面咁唔平坦，你應付得到啦，應該問題不大嘅。聽日嚇嘅啫嗱，感受到啦，所以咧冇嘢好驚噶啦，信心最緊要俾信心自己得噶啦，係啦。就唔到識停車，好似頭先咁樣啦，停得好好啊！即係敬德街都要停車嘅。咁啊，我哋大家一齊預祝華仔聽日成功啦！咁我哋所以咧，我哋都唔會去就冇做偷雞呢樣嘢噶啦咁啊，都唔需要特登去走去偷雞啦咁啊，變咗我哋喺呢度地方揾個地方俾敬德街更加困難嘅地方，你都做得到嘅。我諗冇乜地方做唔到噶啦，打唔到八字噶啦。仲要咁加上咧，華仔而家打緊籌，黑明咧會間唔中上去搞佢變咗佢咧，但係佢仍然可以就得到嘅車速控制自如，係啦。OK，咁好啦，咁預祝佢聽日成功啦嚇。